治療嘅過程有機會我哋會用儀器啦，會用手插入陰道去幫佢放鬆周圍嘅肌肉啦。好多坊間嘅人咧有一個迷思啦，越緊越好呢樣嘢。呢個講法咧，相信都唔係最好嘅，可能你會有疼痛感啦。等幾耐我哋先會可以進行翻性行為？佢產後半年其實都冇嗰個性行為出現，可能都會質疑啊，質疑自己係咪已經冇咗吸引力之類。溝通好重要。Welcome back to Playtime， 我係 Playtime Talk 嘅 Irene。有好多女性咧生完小朋友之後咧，都會感受到一個身心嘅轉變啦，同角色嘅轉變嘅。咁可能呢一刻我榮升咗媽咪嘅角色，但係請各位老公記住，你老婆仍然係你嘅情人。今日好開心有請到 Yama 係運動治療師啦，會同我哋分享產前產後嘅一啲護理啦。可能啲媽媽生完小朋友之後，我哋點樣可以幫佢身心重拾翻一個自信啦？喺性方面又可以點樣重拾翻愉悅感，同埋伴侶嘅支援都非常之重要嘅。Thank you Yama，歡迎你。咁都知道 Yama 做咗運動治療師大概4-5年嘅時間啦，但係你係最近1-2年先至開始專注做產前產後。係啊，最近呢1-2年就特別去專注一啲產前產後嘅護理啊，或者係啲問題咯。係咩驅使你本身專注呢一部分？可能因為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媽媽啦，跟住同埋我覺得呢一個 market 係比較大嘅，咁所以就想專注喺呢一 part 度咯。我真係睇唔出你3個小朋友。呢個之後要請教一下你身形護理。咁你譬如你接觸啲 case 啦，咁運動治療師可能有啲觀眾好陌生嘅呢個 term，因為物理治療師可能會聽得比較多。咁運動治療師你係點樣幫助啲媽媽？譬如產前佢嚟揾你，你會幫佢做啲乜嘢嘅護理啦？然後產後又係點樣嘅情況呢？咁如果係媽媽方面啦，即係產前我哋咧，通常都會有一啲問題出現，例如可能有機會有恥骨痛啊，有機會會有呢個可能梨狀肌痛啊，例如骨盆前傾導致一啲痛症嘅出現啊，或者去到後期咧，有機會有尿滲或者水腫嘅問題嘅，咁我哋主要就處理啲問題啦。咁如果產後咧，咁最常見咧，其實都係有一啲可能腹直肌分離嘅問題啦，一啲可能都係痛症嘅問題，例如可能抱 BB 啊、手痛啊、腰痛嘅問題啦，例如可能有時生完之後個鬆弛素仲喺度，有機會有滲尿啊嘅習慣啊，或者問題啊，我哋都會主要去處理呢啲問題啦。你係會譬如安排佢做一系列嘅運動啊，或者係用機器去幫助佢修復，定係點樣嘅？咁如果係修復方面咧，其實就機器啦，同埋一啲手法咧，我哋都會做嘅。咁同埋會有一啲可能 test 啊，我哋會睇下佢到底嗰個係個盆底肌問題啊，腹肌問題啊，定係一啲其他問題去導致咁樣，先至有個處理嘅方法啦。提到盆底肌呢樣嘢，其實就同性生活係好大關聯啦。咁不過盆底肌我哋 save 翻下一集先至慢慢去講。我哋講咗其他嘅可能一般嘅痛症問題啊，咁都知道好多媽媽係尤其是腰椎呢啲位置。咁我哋會唔會有啲咩嘅小 tips 可以俾到啲媽媽嘅觀眾去點樣去首先知道自己有問題啦，要揾治療師。咁另外有冇屋企嘅一啲復康嘅小動作可以做下咧？例如如果係產前啦，咁即係可能懷孕期間啦，尤其是可能 BB 喺個肚入邊越嚟越大嘅時候咧，有機會有不斷骨盆前傾嘅問題出現嘅。咁去到後期嘅時候 BB 越嚟越大啦，咁就有機會係腰椎受壓、梨狀肌開始痛，你覺得行路嘅時候尾椎骨都會開始痛嘅時候，咁就需要去揾治療噶啦。咁另外就產後啦，產後好常見就係腹直肌分離，因為 BB 硬大咗，你個腹直肌未必可以自己修復到嘅。咁呢啲時候你腰都一定會唔舒服啦，或者可能我覺得個腹好冇力，起身都冇力。咁呢啲時候咧就會去揾我哋去幫手修復咯。OK。因為我都諗緊，譬如係一啲我哋頭先 off camera 都有傾過，係要等幾耐我哋先會去建議啲客人係可以進行翻呢個性行為。咁喺你專業嘅角度，譬如你遇到嘅 case，佢哋會唔會因為生理上嘅變化而完全冇咗性行為呢樣嘢？
其實咧，我同好多媽媽都傾過呢個問題啦。咁但係其實咧，科學上嚟講啦，咁6個星期左右咧，我哋傷口就已經好返，係可以進行性行為噶啦。咁但係一般嚟講，可能我哋生活上都有好多要 take care BB 嘅嘢啦，例如可能係要餵奶啦、餵人奶啦，或者係可能真係腹直肌分離嘅問題、盆底肌問題，令到佢可能有少少唔舒服啦、乾澀啦，或者係太緊啦嘅問題出現嘅話咧，咁可能喺現階段嚟講都唔會話太想進行性行為先嘅，係啦。咁呢啲問題咧就可能聽落咧就好似可能係有問題啦，但係其實可能係身體上都會有個機能上問題，例如可能真係餵奶期間，咁我哋個餵奶有嗰個催產素啦，咁催產素嘅時候會令到女性荷爾蒙咧降低咗嘅，就雌激素。咁當時咧，咁我哋陰道係需要有嗰個潤滑劑噶嘛，咁可能身體就會少咗呢樣嘢嘅分泌咁樣咯。係，因為如果喺性教練或者性治療嘅層面上面，都會睇到，其實女性生小朋友嘅時候，佢嘅荷爾蒙係飆升得好犀利。我哋身體入邊嘅黃體素啦、雌激素啦，佢必須要去到一個好高嘅水平去穩定胎。但係當佢生咗嘅時候，其實佢會急劇下跌，去翻之前嘅水平。呢一個係會形成有 baby blues，會有產後抑鬱嘅傾向啦，或者唔開心嘅情緒。咁呢個除咗頭先你講到，原來係會有生理上面都有影響。咁同時間都有心理上面嘅層面係有影響。咁呢個時候，你會覺得我哋即係作為可能呢方面嘅治療師啦、教練啦，可以點樣幫到客人去呢個 situation 去容易啲適應啊？係生理上嘅層面多啲啊，心理上定係互相要可以配合到咧？我個人認為，因為其實就需要2個層面都要配合會比較好嘅。因為其實心理上就可能覺得自己要 take care BB 啊，或者係我可能身體個體態上已經唔同咗。例如可能餵人奶，你會脹奶，你個胸會痛，跟住你個肚皮又鬆弛咗，咁樣未必可能會想呢個時候展示自己嘅身體啊。或者係可能覺得啲肌肉已經鬆弛咗啦，咁自己已經冇咗個體態喺度，咁所以咧喺某程度上，我哋要同自己講呢一個係一個過程啦。咁其實頭6個星期，6個星期之後我哋可以進行性行為，但係唔需要太急住嘅。咁就要睇下可能開始做翻啲運動啊，或者係開始建立翻自己嘅體態啊，咁樣之類，我覺得慢慢開始會好啲咯。係頭先你講到有2個 point 啊，我想延伸嘅，一個就係我哋伴侶、神隊友好重要，因為唔止係講緊話佢幫手可能湊 BB 換奶、餵奶換尿片呢啲基本，但係講緊精神上嘅支持。你有冇見到啲 case 係即係可能個老公陪太太嚟做治療啊？佢哋點樣喺精神上面可以支持到媽媽呢段時間？咁當然係有爸爸嘅陪伴，亦都有啲媽媽係冇爸爸嘅陪伴。咁亦都好多人係，即係好多媽媽有啲係會信自己個先生唔係神隊友啦，有啲就可能真係都讚佢都係一個好幫得手嘅人啦。咁呢樣嘢，我覺得係需要佢哋兩者要好好咁溝通，同埋可能男性方面要明白多少少女性個付出，其實係真係好大咯。係啊，即係無論係身體上、心理上，所有嘢都係女性會比較多啲咯。我覺得，我都有見到，因為我最近都好多朋友係生小朋友，跟住我會見到哇，好開心個位係佢哋嘅老公係真係做到神隊友呢個位，即係唔止係陪佢可能做一啲嘅復診啊、治療啊，但係心理上佢會每一日都會有讚美，佢真心會覺得而家嘅你非常之好。即係佢會俾好大好大嘅鼓勵喺心理嘅層面，同埋溝通啦，仲有係明白到佢呢段時間係特別需要關注，佢特別需要你嘅陪伴啦、支持啦、溝通啦。咁仲要佢可能望塊鏡嘅時候，已經覺得哇，我唔認得自己。咁我有聽過有啲啦，因為以前我都做過美容嘅時候，有啲客嘅老公咧係會逼佢好快瘦身，都有聽過。即係例如可能可能話佢點解仲會咁肥啊？即係呢啲說話聽到就會唔開心咯。我覺得即係會覺得
湊小朋友嗰個又係佢自己主要啦。咁餵奶，夜晚起身泵奶，其實如果你決定話餵人奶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又要泵奶又要做呢樣嗰樣嘅時候，如果聽到呢句說話就會比較就更加單咯，個人會唔開心咯。係啊，我係作為一個旁觀者，我聽到都覺得好嬲。但係呢個亦都可能同坊間嘅一啲對於女性嘅形象，我哋嘅身形啊，有一個標籤或者佢有佢嘅睇法啦，覺得咁樣先係靚。係，但係其實，譬如做治療師嘅角度，唔係話你生完即刻瘦係好事。係一定啦。跟住生完之後，其實你係需要經歷一段時間嘅身體嘅恢復啦。例如可能我哋嘅肌肉其實係長期保持於一個可能懷孕期間，如果你冇運動嘅話，咁我哋已經可能喺嗰個過程中有幾個月冇運動，我哋要重拾翻肌肉嘅記憶嘅時候係需要時間去處理啦。咁同埋喺建立肌肉嘅過程咧，就唔係一朝一夕噶嘛。大家都知道，唔係我今日做完聽日就會有想條腰有啲，想 pat pat 大啲，咁呢啲都係需要一個過程咯，即係可能要幾個月時間，同埋個心態上係需要有人會支持你，咁你先會有動力去繼續做嘢。因為其實湊小朋友本身已經係需要一件好多精力同埋時間做嘅事，咁所以作為治療師，我通常同啲媽媽會傾，唔好放棄住先。雖然好忙，但係其實都會抽到時間做運動。即係例如可能佢瞓覺嘅時候，你抱佢湊佢望住佢嘅時候，其實都可以揾啲運動做。例如可能我哋真係做一啲前後踏腳嘅，我哋抱住佢前後踏腳，其實呢啲都係運動嘅一種嚟噶嘛。咁我哋就可以由呢一啲慢慢開始做翻。咁其實一般生完 BB 之後咧，2星期度你傷口冇乜問題嘅話，係可以做一啲輕鬆啲嘅運動噶啦。例如可能靠牆深蹲啊，呢啲都係可以開始建立翻個運動嗰個習慣咯。係，即係我哋都會係建議，唔好俾咁多壓力自己。係啦，呢個係第一步。你已經係角色轉換咗啦，身體轉換、身心轉換，跟住仲要照顧小朋友嘅時候，你再俾咁大壓力自己，係真係會爆。所以呢個係除咗即係自己啦，你伴侶都要有呢個支持。係，其實都有啲媽媽都可能會有嚟到，可能我哋都會有做，即係喺呢個腹直肌分離嗰個修復過程咧，我哋有紮肚嘅過程嘅。咁紮肚我哋一對我對佢10日啦。咁其實呢10日佢哋都會，有啲會媽媽會走過嚟喊嘅原因係因為真係覺得好大壓力啦，冇晒自己時間啦，即係佢 BB 出世之前同出世之後嗰個生活嗰個轉變太大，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係亦都係需要好關注一啲媽媽群，要同佢哋講，其實真係 take your time，即係唔好咁急逼自己，要回復翻以前嘅生活，因為真係轉變咗嘅，咁樣唯有享受啦，即係唔係唯有，而係真係要去享受咯，咁樣係啊，呢個都好重要。所以其實治療師，你除咗喺生理上幫緊佢哋，心理層面你都係幫緊支持佢哋。呢個都係好緊要嘅一環，即係生理上當然一定要幫到佢啦，但係心理上真係都好需要支持嘅咁樣咯。係啊，即係譬如喺性治療啦、性教練方面，去幫助一啲媽媽嘅時候咧，係我哋第一樣嘢都係講唔好咁快要跳翻入去先，亦都唔好覺得我要去翻之前咁樣，因為有啲啦，老公們啦，要明白一樣嘢係。呢個時間係好漫長，佢中間的確係好長時間未必可以進行性生活嘅。咁譬如佢喺陀緊嘅時候，如果胎冇陀得好穩啦，或者佢會有唔舒服嘅感覺，咁必須要暫停呢件事情。咁但係唔等於你唔可以去有愛撫啦、攬住啦，呢啲都係生理上同埋精神上嘅一啲補充嚟噶嘛。咁呢個都會係啊，即係呢啲我哋都會講，係唔需要話一嚟我就要跳翻去喺未生之前嘅性生活咯，係一種調節咯。係咁，但係譬如有啲老公可能想進行翻性生活嘅時候啦，咁我哋作為治療師啊或者教練咧，可以有咩建議俾到佢哋係點樣翻去呢個狀態啊？
咁如果你想進行性行為啦，咁其實性行為都係講緊我哋嗰個狀態 ready 未？即係例如你會唔會有疼痛感啦？你會唔會有呢個情緒上嗰個 ready 啦？或者你會唔會可能哺乳期間，即係例如可能你餵人奶嘅，會唔會有乳房脹痛嘅感覺啦？咁呢一啲我哋就要去處理啦。咁例如可能如果你可能想進入嘅時候會有疼痛嘅感覺，咁就可能要注意下嗰個盆底肌嘅狀態。係例如可能想疼痛嘅時候，就係盆底肌有冇機會係可能生完之後6星期都仲處於一個緊嘅狀態，因為無論順產定係開刀，我哋嗰個盆底肌都一定會有一定嘅受損。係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要注意翻，我到底你想進行性行為6個星期之後，係到底係盆底肌問題、情緒問題定係其他問題？例如可能如果你係餵哺乳嘅例如可能你會有脹痛嘅感覺嘅時候，會唔會舒緩咗泵咗奶之後先慢慢去做呢件事會比較好咧？咁樣咯，咁其他就我覺得可能例如腹直肌分離嘅情況呢啲都唔會太大影響嘅咁樣咯。OK， 因為我呢個位我就會覺得其實我哋又係好多職業可以一齊去支援媽媽咯。係，即係譬如睇咗你嘅客人啦，咁你可以生理上面去幫佢有呢一個嘅治療啦。咁心理上面嘅層面會有我哋性教練啦、性治療師啦，睇下佢視乎係乜嘢嘅需要支援嘅位置，其實係可以幫佢慢慢去重拾翻性生活。但係真係要慢慢嚟咯，唔急得，真係唔可以急咯。係，因為一急，其實你就會可能對呢件事有厭惡嘅感覺。會啊。心理層面上面，其實都見到唔少係唔止媽媽嘅，有啲女仔好緊張嘅時候，佢會好緊。係，咁呢個都係一個心理關口。佢需要好長嘅時間係同自己嘅溝通啦，去放鬆啦，亦都要伴侶嘅支持。係，咁呢啲位都係，即係我哋希望可以同大家講，你調節翻，唔好咁急，慢慢嚟。係。咁另外，譬如講緊一啲肚皮鬆弛啊，妊娠紋呢一啲啦，咁生理層面上面，你會有啲乜嘢係幫到媽媽佢哋？因為其實一般嚟講，如果你經過10個月嘅懷孕啦，咁其實你個肚皮係一定會有鬆弛嘅情況嘅。咁妊娠紋咧，有時都好視乎個人嘅。咁妊娠紋咧喺生理，即係喺我哋個治療師角度咧，可能我哋會有一啲按摩油啊，去幫佢消淡個紋，但係未必可以一定清除得晒，呢個係真嘅，因為係一啲可能係一啲 genes 嘅問題啦，有啲可能真係會一定有呢個紋嘅出現嘅時候，我哋只能夠慢慢令佢丟淡，但係未必可以清得晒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肚皮鬆弛嘅問題咧，就有機會係因為個肌肉個狀態太差啦，咁佢就會有機會有鬆弛啦，可能啲肚皮唔會貼實個肌肉啦，中間可能會有水啦，亦都有機會係一啲筋膜黏連啊，或者係啲內臟都仲係處於一個好緊嘅狀態。咁我哋呢個時候就會用手法去放鬆啦，例如可能做一啲腹直肌分離嘅訓練啦，呼吸嘅訓練啦，令到佢哋可以有翻力啦。咁另外就係可能會有啲可能幫紮肚嘅方法去幫佢鞏固翻嗰個肌肉嘅記憶，令到佢可以翻埋一齊嘅時候再進行訓練會再快少少咁樣咯。係，因為我見外國有好多人咧係去欣賞妊娠紋呢樣嘢，因為佢係生咗小朋友嘅一個里程碑，都係。但係我覺得普遍香港人未必會咁接受呢樣嘢。我見好似其實即係如果揾我處理嘅媽媽，大多數都係懷孕前已經係不斷用啲油去搽住呢個肚啦，即係應該好普遍。你好似油浸咁樣，就係預防緊妊娠紋，因為其實都大家都好在意呢樣嘢。我都覺得其實有時學識欣賞自己咯。係啊，學識欣賞自己，因為呢一個都係即係小朋友嘅。出世係開心嘅嘛，係咯，呢樣嘢可能係佢帶俾你嘅咯，即係其實我都覺得可以欣賞下自己咁樣咯。係啊，呢樣嘢我都希望更加多香港嘅女性可以學習欣賞自己嘅方面，亦都希望佢哋嘅伴侶同時都欣賞呢個都好重要。係呢個都係需要啲時間同教育。係。咁
睇翻，譬如頭先講緊運動治療同埋性教練嘅一個可以互相合作嘅位啦。譬如係有啲客係做完治療之後，佢想達到一啲嘅性生活可以有翻或者重拾翻佢嘅自信啦。會唔會有咩位置我哋係可以互相去合作嘅咧？重拾自信，我諗都係一啲可能修身，令到自己個 shape 可以即係個身形上可以更加好睇個位。咁如果呢個運動治療方面，可能我哋都係重拾翻，可能啟動翻自己個腹部嘅力量啦，令到自己唔好將嗰個，因為咧其實如果我哋個脂肪積聚咧，代表其實嗰一個地方嘅肌肉量比較少啲啦，咁特別就係可能我哋嘅下腹啦，因為比較弱咗啦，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可能大家都會有聽過嘅海格爾運動啊，慢慢去練翻，或者可能有啲重量訓練啦，例如可能普拉提啊，呢啲都係可以令到你個身形上變得即係重拾翻去以前嘅位，或者更加好嘅位啦。咁但係呢樣嘢就都係需要時間嘅，即係例如可能循序漸進啦。我哋可能生完之後2星期之後開始做翻啲普拉提嘅運動啦。我哋會啟動翻腹部嘅力量啦。但係即係呢個過程係需要時間咁樣咯。係，我哋都會建議係你做咗生理上面嘅層面，你可以同時揾我哋去治療心理上嘅層面嘅，但係都會建議 take care 咗自己先。係，因為去到後期，我哋會見到係嗰個修復期其實要時間。佢首先去打開同自己嘅對話，都要好耐嘅時間。因為已經轉變咗身份，佢要重拾翻可能佢嘅性慾啦，轉變咗角色之後嘅性行為啦，都需要時間咯。係，尤其是可能有啲媽媽都會同我講，要同 BB 同房嘅，即係冇人照顧小朋友嘅，咁呢啲都係一啲障礙咯，即係唔係話小朋友係障礙，而係可能喺媽媽嗰個心理狀態下都係。例如有啲媽媽會同我講，佢產後半年其實都冇嗰個性行為出現，即係可能同先生都冇啦。咁呢個過程，即係佢自己會唔會又唔開心？可能都會質疑啊，質疑自己係咪已經冇咗吸引力之類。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咁樣質疑自己咯，反而好好地同對方溝通。到底係身體狀態問題定心理狀態問題？呢個都係好緊要。係啊，呢個溝通真係好重要。雖然有好多人棘住呢個位，但我仍然每一集都要講溝通好重要。因為你唔講，其實對方唔知。所以呢個係打開呢個話題，都希望即係呢個節目就係去打開性呢個 topic。有一樣嘢好想問你嘅係，有一個好多坊間嘅人咧有一個迷思啦，越緊越好呢樣嘢。其實喺治療嘅角度，我相信亦都未必係越緊越好。你會點樣去教導啲客人或者幫佢呢方面嘅諗法？越緊越好呢個講法咧，其實就我自己個人或者係喺身體上個感受上咧，相信都唔係最好嘅，因為越緊嘅時候咧，可能有好多問題嘅出現，例如可能你會有疼痛感啦，去廁所嘅時候你會放鬆唔到啦，因為我哋越緊嘅時候咧，緊咧係代表我哋個盆底肌嘅狀態嚟嘅，咁如果越緊嘅時候咧，就會令到佢有例如生理上啦，去洗手間去唔清啦，有機會有尿道發炎啦，係啦，呢啲情況會出現啦，疼痛感啦，亦都唔見得係你會享受呢件事啦。咁所以呢件事上面係有啲治療上或者手法上，我哋係需要去處理嘅，係啦，放鬆啦，呼吸上啦，我哋要想象自己個呼吸盆底肌係點樣樣去做呢件事咯。我見外國有啲咧係幫盆底肌嘅修復咧，佢係會好似陰道嘅 massage 咁按摩佢，去幫佢其實係放鬆，唔係去收緊。係啊，因為佢已經係緊到佢痛。我亦都見到，譬如以前做美容，可能你都會遇到啲 case 係。其實佢已經好緊，但係佢再要去用療程嘅方法去令佢更加緊，其實呢個係會出事。係，因為即係本身緊已經係一種痛症嘅病徵啦。如果你再令佢收緊嘅話咧，咁佢就會更加
個疼痛感會再更加高，咁佢永遠都唔會放鬆到啦。咁同頭先所講，可能有機會有尿道發炎啊、腰痛嘅問題啊，或者行路都會有少少唔舒服，因為其實都 connect 咗我哋個髖關節啊，咁呢啲都會有影響咯。至於頭先所講話可能會用手去放鬆，其實會嘅，因為治療嘅過程有機會我哋會用儀器啦，有機會用手插入陰道去幫佢放鬆周圍嘅肌肉啦，呢啲都會去做嘅。同埋要教佢點樣去用呼吸放鬆自己嘅盆底肌啦，係啦，呢啲係，所以唔係見得話一定越緊越好呢樣嘢。係肌肉係有彈性嘅，因為係啦。咁如果我哋例如可能一個健康嘅肌肉，我哋有彈性可以控制放鬆收縮嘅。咁如果你長期 keep 住好緊嘅狀態嘅時候，個肌肉冇彈性就唔係一件健康嘅事啦。係，因為呢樣嘢都直接係關聯到高潮呢個問題。因為盆底肌同高潮係好息息相關嘅一樣嘢啦。因為高潮其實我哋盆底肌係會收緊嘅。係。咁你收緊嘅時候，佢推進我哋高潮嘅感受啦。佢必須要佢盆底肌可以收放自如。咁譬如有啲人佢係真係好緊張，佢完全放鬆唔到。其實佢第一有疼痛感，佢第二係佢做唔到高潮嗰個位，因為佢已經好緊好痛，佢點樣再去推到嗰個位置？咁有啲就係佢好鬆弛嘅時候，佢有尿滲嘅問題啦，佢控制唔到肌肉啦，咁亦都係好難會達到高潮。係，所以呢方面我哋都會經常建議大家去做多少少盆底肌嘅訓練。係，但係相對上其實男仔都有盆底肌，係男性都有盆底肌訓練嘅。咁其實盆底肌訓練，咁當然我哋冇用手去處理佢啦。咁但係可能有機會有啲儀器啦，同埋一啲呼吸法啦，會令到佢練翻個盆底肌。但係用啲手法，例如如果手法我哋因為佢冇陰道嘛，咁所以我哋冇得用手喺入邊幫佢放鬆啦。咁如果男性嘅話咧，我哋會係可能係嗰個前列腺嗰個位置，會幫佢用啲手法放鬆啊，例如髖關節啊呢一啲連接住嘅位置活動度增加，或者用啲手法放鬆會幫到多少少咯。好有趣，因為佢同性治療同性教練個位，佢都有啲相似嘅地方，即係譬如呼吸法啊、放鬆啊、肌肉訓練啊。不過我哋嘅範疇當然個專業性唔一樣，但係見到佢係環環相扣咁樣，都應該係啊，真係好有趣。咁大家譬如想重啟性生活啦，你會唔會建議佢哋係即係譬如頭先咁樣講，係有個時間點，一步一步去？咁一般嚟講咧，頭嗰6個星期咧都係一啲傷口修復咗嘅時間啦。咁如果喺正常個科學角度嚟講咧，6個星期就可以噶啦。咁但係喺6個星期到3個月期間咧，其實佢都仲處於一個可能係女性個雌激素都仲係低嘅情況啦。咁呢個時候佢未必可以完全投入，但係就你可以用一啲學你所講啦，就嚟可能愛撫嘅方式啊，我覺得啦，就可以去先進行嘅。咁其實3至6個月期間咧，已經係回復翻正常嘅狀態噶啦。咁呢個時候，我覺得就可以進行翻正常嘅性行為咯。係咯，係，所以都係佢可以有個時間點，但係即係慢慢係啦，根據佢個 case 係可能都要睇翻。係，同埋有啲人可能我之前有個媽媽個 case，可能佢係食全餐嘅意思指佢想順產，但係順產唔到，咁佢就要進行開刀啦。咁但係可能一般嚟講喺某啲情況下，佢開刀嘅情況咧，未必係開得好好啦，咁佢嘅傷口會比較大少少啦。咁呢啲情況，佢個傷口未埋伏得晒嘅時候，佢就冇咁快可以進行呢樣嘢咯。咁亦都有啲係順產嘅，咁順產佢個會陰會撕裂噶嘛。咁嗰個媽媽比較慘少少，佢撕裂到肛門嘅位置，係啊，撕裂到肛門嘅位置嘅時候，佢個修復期。佢都已經係會有出現咗失禁嘅問題啊！失禁直頭係失禁要攬尿片，咁去到3個月都仲會要去攬住條尿片嘅時候，咁亦都係呢啲就 case by case 咁樣，係啊！哇！所以真係媽媽很偉大，都係，係啊！即係嗰個我聽到都覺得好慘，係啊！我自己冇小朋友，亦都幾驚生小朋友，但係聽到呢個位真係覺得哇，媽媽好偉大。你係一個小朋友，係辛苦晒，辛苦晒。
咁我哋可能節目最後之前啦，都想睇下你有冇啲乜嘢建議可以俾到，譬如一啲新手嘅媽媽同新手嘅爸爸，佢哋可以點樣互相扶持啊？有啲乜嘢嘅 tips 可以俾到佢哋？如果係第一次懷孕啦，咁其實大家經歷嘅嘢都係第一次嘅。咁我覺得爸爸要好明白媽媽個生理狀態係經歷緊一啲你唔會體會到嘅嘢啦。咁所以喺呢個過程，我哋需要去多啲嘅體諒啦、明白啦。例如可能點解你會腰痛，點解你會食唔到嘢，點解你會嘔，呢啲係每一個媽媽發生嘅嘢都唔同嘅，咁所以我哋要必須去理解啦，去陪伴啦。媽媽亦都唔需要覺得自己有身體嘅轉變好驚啦，或者生完之後走晒樣啊，或者翻唔到以前啊。咁其實唔會翻唔到以前嘅，只不過我哋可以生完之後再諗辦法翻返去以前，因為一定可以做到咯。好好，呢個好鼓勵。因為我哋都會講係，真係唔會翻唔到去以前，甚至你比以前更加好。係，但係真係一個時間問題，同埋好需要身邊嘅人去支持。因為我作為除咗係講緊性教練方面啦，係作為朋友，我見到身邊嘅人係有小朋友啦，佢生完之後，我覺得好似頭先你講有啲 case 係佢可能半年都冇同老公有性行為嘅時候，我會好想幫身邊嘅朋友做一樣嘢，係我幫你帶小朋友呢個周末，我麻煩你去享受你嘅性生活，我幫你湊，幾好。因為我覺得係有好多人其實唔知生完小朋友之後，就算佢有人幫到手，佢都唔夠噶。其實係因為夜晚咧，你好多突然嘅情況出現嘅，即係例如可能小朋友突然之間衝入嚟揾你啊，或者佢唔夠大嘅時候，可能半夜三更喊啊，你可能進行到一半嘅時候，你又要走翻出嚟，即係呢啲就係係咯，唔能夠好好享受咯。冇錯，所以除咗係職業嘅層面之外，作為朋友關心一下身邊生咗小朋友嘅人，佢哋真係好需要所有人嘅支持啊！係，好認同，冇錯。咁我哋今集咧就講咗一啲可能生小朋友產前產後可以揾到 Yama 運動治療師可以做嘅一啲護理啦，咁性教練又可以點樣同運動治療師有一啲配合啦，咁重拾翻自信啊，性生活亦都係時間啦、溝通啦，慢慢嚟啦。咁我哋下一集咧會講更加多有關我哋嘅盆底肌嘅呢樣嘢嘅，咁我哋會更加深入去介紹一啲可能運動上面嘅幫助啦，教練方面有啲乜嘢可以幫到大家嘅性愛技巧嘅。咁今集就多謝Yama陪伴我哋啦。咁睇緊 YouTube 嘅大家咧，可以去翻我哋嘅 Spotify 啦、Apple Podcast 或者 KKBox 去聽翻今集嘅內容啦。而聽緊 Podcast 嘅你哋咧，記得翻去 YouTube 睇翻精彩嘅片段，又記得 subscribe、comment 同埋 DM 我哋。我哋下集再見，Thank you。